呢個持久度嘅話咧，好似分咗兩轉機，好似會持久啲。我未擺之前我就擠滿咗啲垃圾。如果個頭真係好難電攣，佢本身好直嘅頭髮好難電攣嗰啲，其實你可以濕捲嘅，即係我唔使夾啊嘛，我淨係濕捲咯。越濕捲咧，佢個熱度就會放大。咁最主要，我覺得今次咧學到嘅就係個的水點樣去電啦，同埋頭頂嗰個蓬鬆度點樣去電係好大嘅得益嘅。咁今次第二次嚟上 Mandy 嘅堂啦，其實第一次上完之後咧，我覺得 Mandy 真係做到香港女性優雅嘅一面啦。